真係覺得佢好戀愛咯，成日傻咗咁嘅。係啊，其實睇盤都知啦，阿妹佢一定會再跟錯人嘅。我覺得你都係算唔錯啦，長者如母過嚟同佢睇盤啦。喺盤入面可以見到阿妹佢首先月齡係有個比劫喺度，好固執嘅，唔會聽爹哋媽咪話，亦都唔會聽你哋講噶啦。咁佢硬係要結婚，好啦，足之就未婚先人，咁佢都算有骨氣嘅，硬住頭皮啦，都去結呢個婚。但係我哋回到現實當中嚟睇翻呢個盤啦，男方呢邊嘅經濟狀況就真係唔係咁好嘅。首先原生家庭冇乜扶持啦，然之後佢之後嘅財富事業亦都一般般，再加上男方呢個時處有比劫，出到去會亂搞嘅。阿妹先23歲，我覺得真係有啲年紀太細，唔係好生性。係啊，啲日子真係過得係咯，佢嘅命盤兩個食神擺咗喺上面，咁就會令到佢心軟啦，又或者係為情所困啦，將個情字睇太重，自己束縛住自己嘅地方啦，行唔出嚟咯。咁小朋友仲咁細啦，會啦嚇，咁真係要清醒翻，回翻到呢個現實當中嚟。呢個男人喺命盤嘅運程當中係仲要同阿妹有呢個糾纏嘅，咁我建議係一定要真係要勸住佢啦，係勸住個妹拍拖啊！頂多拍拖啦，唔好再結婚啦，因為過咗40歲之後咧，阿妹過咗呢個運程，先會有可能遇見一啲好仔啦。如果你哋都有遇見一啲好糟心啊、好難處理嘅情感問題咧，可以過嚟私信我嘅，我係梓潼，做咗命理12年啦，咁我有足夠嘅能力咧去幫到你哋處理翻呢啲問題嘅。